我會唔會好大個頭咧？咁樣係望少少先，見到我未？見到係呢一個咧，就今日去雙澳遊，就唔係澳門同埋澳洲，係大澳同埋貝澳。咁不過咧，我哋而家等緊車之際咧，好耐先一班車，請放啊唔該。所以我哋就喺呢度食下飯先，因為咧頭先大家都剛才見到啦，貝澳原來咧好多地方都收咗工，今日晏就冇得食，所以我哋食呢個啦。一陣間就會去大澳嘅。Hello，我哋咧今日嘅雙澳遊，即係貝澳同大澳咧嘅貝澳咧，其實冇咩嘢做嘅啫。因為我哋其實只係過嚟探親，諗住探完親就落大澳。點知咧大澳啲車咧又好奇怪嘅喎，好疏啦。雖然疏得嚟咧，仲要係唔知點解有啲隔1個鐘，有啲係隔20分鐘，有啲係隔半個鐘，所以我都係唔知搭幾點嘅車。於是我哋就揾個地方諗住食晏先啦。不過其實今日星期5嚟㗎，唔知點解咧，所有鋪頭都唔開咁滯，得返1001間。所以逼爆人啦！嗰間鋪頭，仲有好多咧喺度工作嘅人喺度食飯啦。咁啊，如果下次有興趣嚟貝澳嘅人咧，都可以假日嚟啦，可能多啲食肆啦，同埋可以去沙灘嗰邊啦。沙灘嗰邊咧可以露營啦，亦都有啲餐廳，有酒吧可以飲下酒，都幾舒服㗎。我哋終於到咗大澳啦。係啊，喺車裏邊瞓着咗添，真係太眼瞓啦。咁咧，我哋咧今日嚟大澳啦，諗住頭先呢個天氣好差㗎，爭啲要落雨咁樣咧，竟然嚟到咧咁好太陽喎！好耐未嚟過大澳啊，真係同以前唔同咗，巴士站嘅位置都唔同咗。呢度唔知係咩嘢嚟嘅咧？我哋之前喺嗰邊嘅，好似係巴士站，而家改晒位置。咁我哋而家嚟到大澳咧，咁我睇下有啲咩做咯喎。Let's go！我哋開咗機未㗎？開咗咪未㗎？開咗。影埋個咪啊！咁咧，我哋咧話説行咗一陣好短路程咧，就入咗條大街啦。呢條大街唔知叫咩華街啊，我睇資料好似咁講。咁我哋咧喺呢個路口咧見到有呢個魚乾同埋魷魚絲已經買咗啦。咁向前行咧，直行咧，我哋就應該要過一條橋嘅，過去對面嘅。咁以前嗰條橋咧應該係可以開合。咁就俾啲船過啦，咁而家好似冇乜船過啦，所以唔使開合啦。啊，唔係喎，以前係冇橋嘅喎，以前係好似係咪拉環水？係啊，拉個艇過去噶嘛，係咪啊？而家睇唔到拉艇啦，應該就要過橋啦。條橋應該可以開合嘅，真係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行啦。哇！呢度有好多呢啲海產賣啊，影下嗰度，影下嗰度啦。呢度都有好多海產賣啊。啲咩大地魚粉啊、蝦膏、蝦醬，好似呢度有蝦膏出產嘅喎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行多前2步，又有一啲叫做海味嘅地方，賣海味嘅地方啦。咁咧今日已經好少人啦，因為平時咧好多人㗎。我記得如果禮拜6日，所以我特登揀禮拜5嚟，希望冇乜人。冇乜人之餘都唔少人。好啦，我哋咧又係行多咗幾步，就已經到過橋嘅位咧，已經影到橋先，藍色嘅呢條橋，好似有套電視劇咧喺度拍嘅之前，跟住咧當時成為呢個熱點，好多人嚟呢條橋嗰度拍戲打卡咁樣咯。咁嗰套係咩戲咧？自己上網睇啦嚇，大家。影下條橋啊，唔該。做乜影船嘅頭先？你喺度？係啊。係啦，嗱呢度咧喺條橋度咧就可以好清楚咧睇到咧。條橋啦，其實呢條叫做涌啊，咁就即係涌，即係河仔咁解啦。咁兩邊咧就有好多棚屋搭咗喺度咯，所以大澳咧成日喺打風嘅時候咧，因為個水漲得高咧，就有機會咧遮咗啲屋，或者啲水入咗啲屋度啊。所以通常咧打8號風球、10號風球咧，都要喺度做疏散或者支援工作嘅，政府派人嚟。呢位先生，你喺度等緊咩嘢咧？請問？買緊沙翁。沙翁啊，似乎你好中意食喎，所以你成為主角啦今次。係啊。好啦，點樣買法㗎？好多人買緊喎。哇！呢度好多學生啊，嚟旅行團啊，睇下。
全街都係啊，有幼稚園同埋有中學啊。你買乜嘢未啊？請問先生？佢都未開門，我哋等啊嘛喺度。啊呢生果度同芒果，可以加雪糕球，見唔見到啊？我哋諗住要個 combo。要咩口味嘅？要開心果同埋芒果。開心果同芒果放喺台嗰度俾你。好，唔該。晒。哇，望下得唔得啊？唔好咁快啊，好大。滿意嗎，先生？滿意。滿意，好啦，咁快啲你食完到我食啦。好啊。啊，幾滋味，食得，好似好正咁樣啊。係啊，我陣間就會食噶啦。呢度咧就係叫做新基橋啦，咁都係一個大澳比較有歷史嘅橋。咁如果即係好似我咁嘅年紀咧，就應該識嘅。咁就基本上咧就係一條紅色嘅橋啦，比較有特色咯。啊，係咁多啦，冇啦，講完。咁新基橋咧就喺入少少嘅地方嘅。咁除咗紅色之外咧，我唔知仲有冇其他嘅特別嘅原因啦。我頭先講咧話有套電影、有套電視劇咧喺大澳拍喺條橋嗰度咧，我唔記得係藍色條定紅色呢條咧，即係上網睇下先記得，揾翻資料先。啱啱過咗郵政局嗰個位置，咁如果我哋繼續向前行咧，就應該去到嗰個文物酒店，佢應該喺個碼頭附近嘅。不過咧，好似好遠啊，我都係決定走翻轉頭。OK。我哋今日又到尾聲啦，見到呢個鏡頭就知啦。咁咧，我哋喺度等緊巴士啊，準備走啦。咁今日咧嗰個行程咧，最重要係咩咧？食得好飽啦，我哋食咗好多嘢啦，所以決定今晚唔食飯啦，食埋我哋頭先買嗰兩個茶果就得啦。拜拜。